各位觀眾大家好啊！咦，見到呢度係一架單層巴士城巴嘅15喎，係啦，寫住城巴喎。咁呢架係咩車呢？睇下呢度邊度先。椰林樹影。咁呢度係邊度呢？呢度呢係東涌北。咁呢架車呢，行緊嘅呢係邊架呢？呢架係行緊循環線 S56啊，城巴嘅猛之152行去 S56。咁啊〜睇片啦！128啊，呢架係啊，唔知你話有冇講錯，如果冇講就複多一次。我哋唔好聽到車嘅，但係我哋睇到嗰個電子路線示牌啦，就係一個 Hannover 電子路線顯示牌啊，橙色嘅喎。呢度咧就係影灣園啊，後面影灣園啊，呢度就唔係，呢度係海堤灣畔啊，後面啲海堤灣畔嗰邊遠啲就影灣園。巴士有單層巴士達啦，如果係咁，我哋不如睇下個報站器啦。睇個上路喎，我哋不如移入嗰邊睇先，喺導航位就係呢邊啦。係一樣嘅，影到街外面啦。個車中你仲冇翻舊版。呢個就東涌北公園啦，嗰邊就係。吉車向右，咁啊，嗱呢部咧就係設置俾東涌係啦，機場嘅東涌 S 路線啦，主要就係呢度 S56嘅一部猛獅巴士，咁佢亦都會支援 S， 就唔係 S52唔係支援嘅，都係佢成咗一條常行嘅路線啦。咁啊，亦都佢會支援迪士尼嘅路線，但係因為佢行 S56咧，所以會加咗行李架。好啦，咁我哋睇翻先啦。開始有人上咧，我哋睇翻呢邊嗰啲啦。S56講真，佢喺東涌站上車有咩吸引咧？其實最吸引嘅係佢，但係如果大家上到37嘅時候就上嚟咁解啫。佢機場如果真係避得過都唔好坐 S56啦，係東涌當嘢。
機場入去到赤鱲角島嘅飛機燃料庫嗰個站啦，但係用幾耐咧？我哋拭目以待啦。你哋睇住嘅，我唔知啊。正話我哋坐嗰位咧就係優先座啊，我哋都未影過係啦，一啲優先座嘅標誌俾大家睇喎，咁耐都好似。咁啊，不如睇下啦，呢個亦都係過去呢一兩年咧，香港政府開始喺公共交通工具上面睇到關愛座啊、優先座咁樣，全部車都要。去到如果係以專利登記嘅大嶼山巴士嘅新嚟嘅新巴士公司，佢哋嘅旅遊巴士，佢哋頭嗰排凳咧，亦都係有呢個優先座嘅。係嘅，喺張座墊嗰度啊。好吧，我哋講翻啦，呢邊東涌海邊咧，海邊嘅呢嘅星匯啦。跟住前邊啊，呢個位咧就要停燈啦。呢度係喺嗰度啲地盤咧，就喺港珠澳大橋嘅香港上環線啦，喺大嶼山北島啊。入嚟東涌北兜一兜都已經就用咗成接近10分鐘嘅時間啦。但係譬如嗰陣 S1咧，同埋呢個 S 相對啫，我哋都要喺機場旅遊嗰度兜嘅。時間大致相若，不過分分鐘嗰邊一上咗赤鱲角咧，嗰邊係好大機會係大過人哋呢邊。雖然咧就如果回程就真係比較好啦，回程就真係就係直落東涌站啦，但係車就疏。鏡頭前面而家見到嘅後邊就係東涌新發展碼頭啦嚇，話就話新發展，但係唔經唔覺都已經接近20年啦，伴隨着赤鱲角機場。好啦，見到前面回旋處，呢個熟口熟面㗎啦。如果坐 E 車去機場咁樣神經嘅呢個回旋處，我哋翻嚟呢個位啦。見到對面有另一部都係我哋 S56呢條線嘅猛斯丹巴士喎，嗰個131或者128，上面有360啊，昂拼360啊，昂拼360行車。一聲，我哋咧就由東涌大嶼山東涌上到嚟赤鱲角島啦。